Hello，大家好啊，我係 Jerry 啊。咁今日咧就係第二場啦，我哋嘅呢個咩啊，高峰對決啊，頂峰對決啦。咁由光環打呢一個檳榔啦，咁都係好熟悉嘅兩副 deck 啦，香港人咁樣。咁樣檳榔嘅原主人就係 Kelvin 啦，光環嘅原主人就係William 啦。咁大家聽到大家聽到啊，可以。係啦。咁我自己個人分析咧，我覺得。檳榔喺呢場比賽應該會比較大優勢嘅，因為佢始終有兩張呢一個嘅試碎體咧，咁應該係可以阻到呢一個光環去以封存為主嗰個打法嘅咁樣，係啦。咁不如事不宜遲啦，我見到阿 Wonny 同埋阿仁都好似準備就緒係嘛？咁不如就睇下 Wonny 佢哋點樣啦。我哋由 Wonny 操控住檳榔打阿仁操控住光環嘅咁樣。咁今次會採取三局兩勝啦，咁睇下邊一副 deck 贏兩場咧，咁嗰副 deck 就係會出線咁樣嘅，係啦咁樣。咁如果有啲嘢可能我覺得唔夠好嘅，大家可能就做一做補充啦，咁樣，因為我都係好業餘嘅玩家嚟咁樣，係啦，第一次一路個講解啊，大家如果有啲咩講得唔好，大家就包容咁樣啦。好，咁遊戲就開始啦。咁將會由 Wonny 揸住檳榔啦，打亞人嘅光環咁樣。好，我哋依家係咪阿 Anthony 同埋邊個都喺度啊？Anthony，係啊，喺度啊，喺度啊。好，歡迎啊！咁今次用個 Zoom 去錄啦，咁樣，因為我哋呢個係一個收費 account 嚟，咁希望嗰個畫質會好少少啦，係啦，就唔使好似上一次咁，要比較做好多嘢先會做到嗰個效果好你啲。你撳埋啲 hand 出嚟睇，哦，咁你 hand 出嚟睇，好，你撳一撳佢呢個 hand，點樣撳啊？你撳佢對 hand，跟住好，然後留個 screen 喺度，嗱，呢一個就係阿人嘅 hand，你可以開晒兩邊嘅，光環，你可以開埋 我 Winnie 嗰邊，開晒㗎，好，冇錯，對。咁你擺右少少，唔好阻住個 screen 咁樣。好，再唔係可能你校一校嗰個，我擺再唔左啲咯，上面嗰個。係，因為咁樣整會唔會阻住咗佢哋擺下 defect 嗰個位？可唔可以校細少少嗰個比例？對唔到去咯，就咁咯。哦，唔緊要啦，就咁咁係啦就，OK。可以嘅。個對局上檳榔都真係幾優勢下，因為光環真係冇得唔做佢自己，唔做佢自己個封存嘅，因為佢四圖呀，你拍出嚟就一定要係開效，如果唔係嘅話，你唔拍嘅話，你你要個個都又攞翻手牌咯。係啦。係啊，但係如果佢每一 turn 都攞佢哋個 archive 嘅話，佢為咗防嗰個試碎睇一下人哋爆石上去咧，佢4乘4嗰個嗰個 Ember Control 做唔到咧，跟住然後佢連帶後面再做 Data Forge 嗰個 Win Condition 都會冇埋嘅，所以其實呢個 matchup 嚟講都算係光環裡面成個十六副裡面最差嘅其中一個 matchup 嚟㗎。基本上光環驚兩樣嘢嘅啫，驚拆 archive 同埋驚高速 deck。咁啱檳榔都中晒嘅，係啦，係啊，咁所以冇錯。都係提高檳榔一線嘅。如果光環佢冇咗404嗰個封存加 key cost 嗰個位咧，其實本身會覺得光環嗰個嘅 A 會唔係好夠，係啦，同埋好驚一啲真係 worst 嘅 deck 嘅，所以其實檳榔就好似阿 Anthony 咁講啦，變相就黑中兩樣嘢啦，變相就會今次呢一個對賽嗰個會下風啲咯。因為光環其實你見佢30速咧，但係其實佢係一副慢 deck 嚟嘅，因為佢係要打到第二 round 開始，佢副 deck 封咗一大堆牌之後咧，佢再做先至 data 開 force，始，先至開始再做一波個 efficiency 嗰個先會強。即係佢其實係成塊咁啊。佢第一次 run deck 嗰陣時係冇乜實際嘅 Ember generation 出嚟，因為佢其實得十粒 Ember bonus 㗎啫，佢大部分時間都要靠 rip，跟不過都合住仲要。理嘅。如果檳榔 Library Access 個光譜開得唔好咧，咁有機會可以俾光環追翻啲細翻嚟嘅。始終光環都仲有肥仔可以去 out game 啊，4乘4可以做一兩個 turn 嘅定一定之類，就搏對面冇試水睇。冇錯，我覺得光環佢唯一優勢就係咧，佢可以做大個 block 去打檳榔咯，檳榔未必夠 C 去清佢個 block 嘅，所以呢一個位就因為係、我會覺得
如果因為始終都係 set one 啊，set one 嗰個 efficiency 主要都係 focus 咗喺嗰個爆發嗰度啊，就唔係一個好 consistent 嘅抽牌效果嚟嘅。即係就算係 library access 佢加3張蟲洞都好咧，佢都大概就係 run 到一次 deck 嘅啦。因為佢下一 turn 下一 round 再 run deck 嗰陣時，嗰張 library access 已經係清除咗，咁就冇得再做一次 efficiency，咁就係啊，爆個大推爆得唔理想係有翻艇嘅機會嘅。冇錯啊，檳榔都好講嗰個點講咧？好似你講嗰個random 出牌嗰個效用咯，出得唔好嘅話就好易翻艇，真係。暫時可以睇下個賽情況先，都係前期啊，兩邊都仲係做緊一啲鋪墊。你見到其實檳榔嘅話嗰邊佢仲未叫到一 turn 大嘅人 turn turn，佢佢手上面卡咗一張聖誕老人啊，即係呢個 Chota Hari 嗰個 key charge 人啊。係啊，咁聖誕老人如果出咗就俾人哋 out game 噶啦，好老實講。係啊，所以佢一定一係定一定係等嘅。佢下次再 call 嗰陣時有機會，我諗佢誒應該會死係 call logo 死 call logo 成日，因為佢拍咗張Mada 出嚟之後可以抽到一張，咁佢後面有機會。其實都未必嘅，如果為 efficiency，你可能博人哋 out 兩張聖誕老人，你都仲可以繼續跟落去。嗱係啦，咁你即係重要性都唔係話真係極高，係咯。不過呢個雙正神都係打咗羅基先。係啦，但係咁打咗樣嘅，佢有張林木迷圖咧，其實可以聖誕老人收翻入去嘅，所以其實但係佢呢個林木佢可能配翻仙子會抵啲咯，個做法上就係、係啦係啦。可以睇下佢嚟緊嘅睇下對面有冇啲一定要處理嘅嘢咯。係啦，想嚟個牌係咩牌咁樣？唔係，其實如果你佢下廳咁樣叫佢下廳，如果唔拍聖誕老人嘅情況之下，就咁叫呢個 Untem 都係夠石做事嘅，即係6蚊。如果佢今 round 裏面1蚊都冇俾人搞過嘅話，始終重要性嚟講，聖誕老人唔係最重要，反而事實睇先係最重要。係嗱，所以你見到仁哥而家係佢頭先已經即刻攞 Archive 㗎啦，佢真係要防，真係要防啊！試水睇，你見到其實 Rooney 而家手上面已經有一張試水睇㗎啦。係啊，冇錯。吞吞做嘅話，如果吞吞攞 Archive 嘅話，咁4乘4嗰個威脅就會細好多咯，咁就相對上大家舒服嘅應該係。同埋光環嗰邊做成日都唔快，即係冇搏啲嘅情況又係。哇，光環開始慢慢起啦，啲嘢，啲神氣開始上晒嚟啦，已經。我會叫係咯，見到 Rooney 都係叫人聽，我諗佢應該係想直接做林木㗎啦，係咯，直接做林木之後，佢啱可以6蚊咯 check 嘅呢度應該可以。你 archive 後就要開心。應該啱6蚊 check 啦，而家拍完林木之後，將嗰張有一 cap 嘅洗翻入 deck 嘅話，咁跟住然後順便將嗰隻藥匙珠洗翻入去，咁下 turn 又可以，咁下次再抽到嘅話，又可以做一個嘔心嘅動作。將右邊兩張洗翻入去咯，對面就我就可能洗2張羅基。唔係，如果要 check 嘅話，你一定係洗左右噶啦。洗真跌少啲好似。但係洗羅基。但係 Rooney 冇選擇咗洗呢個，佢係打算洗羅基。佢應該係打算係搏佢之後再 call 羅基嗰陣時，佢會archive 係啊，佢會再 archive 嗰度會再爆上去。哇，好難打，呢啲 hand 好難打喎。阿仁呢啲 hand，你見到 Rooney 其實嗰邊根本就完全就係佢所有嘢都喺晒度咁滯嘅，佢就係等緊你再叫羅基去做。你而家睇下人搏唔搏㗎咋？但係如果你而家出 dis 嘅話，你又好蝕張。即係你但係其實係白痴喎！你睇下如果仁哥而家呢邊直接叫 logo 時候，佢起碼封存3張，咁佢下張市條睇一食咧就食佢4張㗎啦，就4張㗎啦。咁就唔會擋得到㗎啦，已經。係 dis 嘅，其實你嗌肥仔先啱嘅，呢副 deck 有兩張復活㗎嘛。都啱係 exum 可以掘翻肥仔嘅。係啊。哇！咁呢度直接搶咗人哋張媽媽走啊，搶咗張 mother 走，張武記。咁我諗佢呢度 push 應該就係 push 同木迷圖㗎啦。睇個control the week 啦，control the week 林木迷圖啦。係 control week 一定 out 過先。咦，今日有得打喎，其中最重要嘅俾人 out 咗。應該 push 聖誕老人啊。其實未必使。如果 control the week 一定要行先，聖誕老人重要性我都未排到最前。佢個掘絲其實唔使咁急勾住上路人先，2張掘絲光還有。係啊，所以冇乜所謂，但係 control the week 係一定要 out。反而如果個人咧，佢唔做嗰個水氣咧，喺度卡啊，即係等阿汪呢度卡緊住嗰隻試水體咧，其實都大家係互卡嘅呢個位，我覺得係。唔係因為我覺得照拍㗎試水體，一張我都照拍㗎。最尾係 push 咗啲咩啊？
林木加木林木 control 到 control 到已經係唔係佢 punch 唔係佢冇揀 control 到 big 走啊，佢喎佢將啲 C 拎走咗，即係將 free ，free fake fake 喎， B 飛啊，佢 cut 咗。呢隻勁牌嘅優勝之處咧，一個 turn 咧已經可以打翻個 swing 翻嚟，你成個 turn 都仲覺得哇，好似都仲係，好似光環都仲係好劣勢，一光環一個 turn 都攞翻翻嚟。係咯，即係應該正如 Anthony 所講，佢直接拍一張大 Senia 之後，佢如果唔解嘅話，佢下張可以臨木迷途洗翻個大 Senia 入去咧，跟住又繼續嘔心對面㗎啦。係啊，冇問題㗎。反正我有兩張，如果你話一張我就驚啫，兩張還好。兩張真係完全唔驚。而家睇下人睇佢會唔會嗌 logo 啊？終於打咗少嚟睇啦，咁我人可以得翻一張。係啊，睇佢會唔會放膽？誒，真係啦，真係啦，真係。係啊，呢邊爽咗，嚟啦見你拍大 Senia 我就即刻衝啦。係啦，冇咁好彩抽到第二張嘅。哇！瘋狂 archive 都可以。咁我直接衝㗎，已經係圖兩張先啦，跟住然後佢已經而家又抽到一張 ED 同埋，係咪攞落去睇唔到佢後下第7張 hand 係咩？其實人都醒啊，佢勾咗檳榔嗰張三道厄運，佢預同檳榔打，可能後期少少，等佢冇晒啲 C，用個 block 嚟玩佢，應該係咁樣，佢諗法應該係咁，所以先冇揀。勾咗三道厄運啊，唔係勾。佢冇勾到 control 對面。佢勾飛飛同埋勾咗。明白，都啱嘅。因為檳榔個打法，我諗佢係唔夠 C 打光環，如果後期嘅話，如果光環鋪到嘅話，不過光環未必夠 A 去 lock 住啊檳榔，要睇下兩邊嗰個牌係點。光環其實冇實 A 㗎，光環係靠 ED 肥仔加 key cost 嘅拖咯，冇實 A 㗎，成回都佢係。嗰兩張 set 有同冇係冇乜分別啫，都係同一 set 做嘅啫。其實所以話就話11，其實係靠 ED 做出嚟嘅完全。係啊，冇錯。但係光環起到個波咧就好恐怖，其實即係我都打過，因為哇，佢下聽話，佢下聽係咪？佢下聽係咪7張星聯？你見唔見到人個 hand 啊？睇唔到佢第7張 hand 係乜嘢？碌一碌落去咧。冇啊，7星聯聽，黐係線，咦，咁有機會光環喎。有機會係成個星聯咯。光環而家起波起得快過嘅話，咁應該都好難打。因為檳榔所有可能冇大冇 C 嘅。佢而家 free fake 同埋一張林木都已經用咗，佢得翻一張林木，咁最好都係搞多兩張。人封晒啲跌喺度，兩張掘絲同埋啲跌晒喺度，張大 Winnie 呢度直接選擇咗做 logos 啊。檳榔咧係一副未必帶到去第6彈嘅 deck 嚟嘅，因為個清場又未必夠，跟住 set 6咧又唔會驚你時常睇嘅，基本上佢淨係驚你，最多驚你嗰隻狗仔唔俾佢做2個 turn。唔係，其實我哋可以睇下人哥而家 archive 係幾多，佢會唔會喺呢個七星聯槍嗰度攞 archive？佢睇搏唔搏？攞啊！應該照攞啦，一定要攞嘅。唔得喂，唔係仲有2張掘絲一定攞啦，如果咁。係啊，唔搏唔過嘅，一定要攞㗎。睇下啦，真係要睇下。如果我係 Rooney 啊，我打呢個光環，我用檳榔打嘅話，我應該頭先個 round 我係直接 call team 送翻呢個大 Senia 同埋 Skippy Hawk 入去先嘅。但係咁樣你嗰個 turn swing 就好少㗎咯喎，你一張龍頭就打完㗎咯喎之後。唔係頭先佢 box 上面唔係仲有2張 untem 怪咩？但我睇錯咗。冇啊，得，好似冇兩張都係 whip 2蚊啫，即係你嗰個手牌流動係近乎零咁滯。咁你如果手牌仲有一張事實睇嘅話，你又未必使咁樣搏住。因為佢呢班係因為頭先佢係開完 logo 之後臨尾補牌先有呢張事實睇翻嚟嘅。最後人係開咗 Arca 嘅，因為其實分析就係話咧，如果佢唔好 Arca 嘅話咧，佢兩張 Kibi 係做唔到嗰個做唔到做唔到。冇錯，一條落係咪都一條落？咁佢呢個 round 就可以用個波壓死檳榔可以。係啊，你鋪落上去分鐘就係分水嶺嚟㗎啦呢個 turn。我覺得檳榔啲忽租，去到得翻14支 hand 都係行得。你可以撳一撳佢仲有啲咩喺入邊。你開唔到 LA 啊嘛，你做唔到 IBSS 嘅 combo 就係差啲㗎啦。啱啊 ！LA 三重動做到啊成個手，然後等緊你 key 切。睇嚟檳榔都係
個牌唔好啊，上嚟個牌佢14 draw 仲睇，我哋睇唔睇到佢仲有啲乜嘢嘅？定係睇唔到啊？ 14我哋係咪睇唔到啊？撳唔到落去咯。咁唔緊要啦，我哋其實可以靠數牌嘅，不過唔緊要啦。本來好睇佢開唔開到個 LA。係啊，冇啦，俾光環排下先，仲要俾佢備咗一張試再睇。可哇！能哇個博你，咁應該咁應該冇㗎啦，成台都係我兩張怪。掘絲喎，肥仔又上嚟，肥仔冇㗎，檳榔嘅實施係佢勾咗 free 飛咯，所以學 J 話齋其實好聰明嘅，勾個 free 飛，即係阿係人已經知道呢啊。本 deck 嘅 win con 係要攞個波去 control 咯。所以我嗰時我覺得光環打檳榔係真係靠搏咯，如果要贏嘅話。係啊，都係你 J V 啲啱啱咁有經驗嘅 player 先，同阿人啲咁嘅經驗嘅 player 先諗到呢啲嘢。Anthony 你話咧光環打 set 六我爭啲咧，其實我覺得未必，因為光環佢夠快嘅，可以同 set 六鬥鋪搏咯。但係 set 六，但係 set 六六本身 token 呢樣嘢就係就唔使好理 efficiency 嘅，我覺得。即係點解 set 六 logo 走？set 六點解 logo 走咗？係因為佢本來整 token 就係 efficiency 緊。係嘅，檳榔都一定係勁 deck 嚟嘅，只不過相對光環嘅話，我覺得檳榔可能會仲吃力啲。喺呢度嚟到一個好嘔心嘅 combo 啊，就係佢拍咗呢個換行鬼 cap 晒佢所有之後，佢手上面有張呢個炮藤喺度等緊佢啊！冇錯啊，叫做止一止血先啦，Wonny。但係都係解決唔到個星聯波喎，有啲大鑊。冇啊，做唔到，好難做。LA 都未上嚟而家，沉晒底 LA。係啊，一沉底就係咁噶啦，係啊，啲蟲洞都先未上嚟，蟲洞。係做唔到啦。BSS 就光寶副嘢就冇咁 top 咯，即刻。但下 turn 都可以做個 untame 大 turn 嘅，咁嗰度都唔敵。係啊，OK 㗎，其實都你仲要睇翻佢，係啊，但係佢嘅聖誕老人係咪已經消失咗㗎啦？好似仲喺度。喺墓地，喺墓地，未勾嘅，未勾嘅。未我 out 覺得 game 嘅。聖誕老人都未必咁重要啦。你第一條 G 都未做到，我哋睇翻人勾咗咩啊？勾咗林木啦、三道啦、control the V 啦，同埋勾咗以搞張售以搞售嘅手段勾咗先。冇錯啦，啲 C 都勾晒咁滯，基本上。射三個出邊，個波分有啲難搞啊，得張林木清你都唔打算邊一隻？都唔打算搞你㗎，基本上你基本上 cap 霸都我 read 翻上去。即係三星聯波，你少張 C 都打唔掂。係啊，其實輸光環好似係輸佢個波咯，太快啦波起得。我哋都掘絲。好，一人哥就繼續用星聯波喺度 whip 啊！啱啱0蚊㗎，一做個星聯就已經10蚊啦，而家。佢仲有本書啊。係啊，本書睇下開唔開啦，睇下做唔做到嗰個效果。開啊，disturn 啊，依家哇，就開咗呢本雷克之書啊，鉗掟面。如果唔係星聯嘅話，你可以即刻將你嘅 active house 變成嗰個 house，咁就可以再做一 round 拍多啲手牌，同埋用多啲場畫面都唔夠快怪啊！佢拍 dis 啦一次。見到都覺得核突啦，而家。係啊，誒，開始點搞啊？分王冇啦，應該呢場應該走完啦已經。我仲以為分王大勝，點知光環起嗰個街超快。我覺得嗰個轉捩點係你將大 Senia 嗰個 threat 一拍咗出嚟冇咗之後咧，對面就喪做。即係如果你諗下頭先，如果 Ronnie 做檳榔個 turn 咧，佢拍嗰個 logos turn 度冇拍到個大 Senia 咧，人工去到後面其實嗰 round 點都係要做 logos 嘅。咁你嗰度再食個 archive 嘅，有機會就可以靠石量嗰度拉翻上去咯。咁反正不過我哋有啲先知，我哋又有 Gold Vision 喺度睇住嘅，所以啱啱個 turn 打都冇話個 turn 打得唔好嘅，純粹係好難講啊，真係好難講，因為你有兩
時機嘅問題。係啊，好少講避中抽輕嘅。換轉講，如果你啱啱個輕之後，你第二個推又抽得翻嘅，咁又係第二件事。或者做你第二個張抽 library access 嘅，又係第二件事，因為你好易抽得翻啫嘛。冇錯冇錯，11石啦，光環已經，仲有8石俾阿溫啲扣住咗。基本上台面嘅石咧已經夠光環做3條事啦，好癲真係好癲。佢仲喺，咦人哥仲未完 turn 喎，原來佢仲叫緊呢個 dis 嗰邊，佢係仲處理緊張筆數，要唔要做係咪啊？啊唔係，佢 read 咗啦。佢已經勾咗一張㗎啦，好似係已經勾咗一隻㗎啦。啊係平放檳榔，睇下有冇人平放檳榔，平放檳榔，平放檳榔，5 USD 啦，拍爛檔俾夠6蚊佢啦，6 USD 收。我話相傳兩副 deck 都有人出過差唔多1萬蚊嘅價錢嘅想收購嘅。檳榔好似唔要價。如果話出1萬蚊收嘅話，我會想收光環多過想收檳榔，sorry，好似唔係好尊重，但係我想私心覺得呢啲光環嗰個感覺上係好玩啲。只要 set 檳榔多啲嘅。set one 其實檳榔係啲都唔會點退 meta 一 deck 嚟㗎啦，因為你諗下，你 E deck 去到最後永遠都係 meta，天下武功唯快不破，邊樣快啊？做石快，抽牌快，佢兩樣都係，跟住然後再加會搞人瘋傳啊呢啲咁嘅干擾效果咧。係啊，誒點解炸咗場嘅？哦，原來阿仁攞佢個黑曜石斷爐。哦，因為佢跌槍。唔係因為佢洗 deck 啊，哦，因為佢洗 deck。但留個波唔係好啲咩？啊，不過唔知啦。我覺得留個波好啲，留個波同留翻個黑曜石斷做會好啲。唔緊要啦，佢都抽翻上嚟咯，上帝視角。咁係啊，其實 J 都講啱啊。下個 turn 個人 team One 呢個人 team 都好大嘅，其實。哇！阿仁用完個黑曜石斷爐，佢又抽翻個斷爐。不過我諗緊係阿仁驚啲咩啫？佢驚檳榔驚啲咩啫？其實，因為佢咁樣做，其實變相自己個波會冇咗一大半。檳榔係5.5尾嘅咋，係啊，所以同意㗎，未必使咁做嘅。咁樣係啊，咁樣變相你將自己嘅星聯波送咗上去就，定係阿仁第二個揀上啊！呢度如果我使㗎，應該就係 ED 同埋cap 石嗰隻㗎啦，我會。不過未必咁講嘅，可能阿仁又計住張 EP 未用啦，但係 EP 都係殺敵5000，即係殺敵1萬至少5000嘅卡嚟㗎嘛，我又未必講得使咁驚，我都認同 Jerry 嘅呢個位。我呢度如果我係 Rooney 啊，我會使翻 ED 入去。係，我都同意。不過可能就係佢諗住啱啱洗 deck 冇咁易抽到 ED，咁但係我哋上帝視角見到其實已經抽到翻嚟，咁所以呢 round 就唔係咁安全。我哋有上帝視角咧，我哋睇嘢好唔同嘅。唔係，但係如果我自己打嘅，我都會洗 ED 咯，因為你諗下佢本來已經拍咗一張呢個 memory chip 喺度，即係佢開 logo 加對封一。咁然後如果佢手上面再有一張 ED 嘅話咧，咁呢個 moment 佢都係一隻 ED 加2個封存，你都係8蚊啫嘛。咁你11蚊應該係穩 check 嘅。但係如果呢個 moment 嘅話，如果呢個 moment 佢係人哥真係手上面又有 ED 㗎，咁佢2 ED 然後再加2 archive 嘅話咧，佢呢度 total 係10蚊嘅係咪啊？我水氣啊！我冇數錯。做唔到啊！仲有晶片啊！人哥都計住咧，佢係唔俾晶片加 ED，晶片加 ED 咪加2蚊咯，跟住2隻 ED 咪加4蚊咯。嗱係呢度就10蚊，係啦。咁然後跟住再加 I 哥揾水氣咧，咁 Rooney turn 又做唔到事啦，哇辛苦。係啊，壓住佢啦，明顯要。呢個真係辛苦。但我唔係好明啱啱人哥驚啲咩？點解要送個波俾人哋？呢個我真係要問問佢。可能係咯，驚咩咧？我諗緊。我覺得係因為佢就洗 deck 咧，佢想將啲星聯送，唔係即係想將啲 logo 晒嗰啲洗翻入去再用過啩。但係太大犧牲呢個好似，唔知啦，再問一問佢陣間。本來都壓緊 bot，咁的確係冇乜必要要喺呢個 moment 清嘅。如果正常做嘅話，我會黑曜石應該係用嚟做最後嗰時嘅。當然咯，10蚊做食，如果係，咁而家 One 呢個真係舒服嘅喎。係啊，啱啱阿仁特登掉咗張圖水氣喎。要掉啦，2張卡對幾卡嚟㗎嘛，2張都掉翻。原本以為佢會用埋壓住阿 Ronnie，我都以為會用埋佢。係啊，
喂，可能佢驚呢個 moment 嗰兩張 ED 一齊死咗之後咧，佢下 turn 做石又變翻正常石數咧，咁佢唔係好夠，啊，佢應該係放阿夠 Wally 做事嘅，應該諗係。因為可能阿人就諗緊阿 Wally 佢可能拎住張 EP 咁就見佢有十幾蚊，佢唔捨得用 EP 啊嘛，我係咁諗咯。但係點知佢係俾佢做事嘅，依家就舒服，真係舒服好多。誒，快啲都啱嘅佢。都係咪？如果對面卡住咁多石嘅，張 EP 又變死卡嘅咁樣，你一齊傷啫嘛？如果呢個 moment 咁樣做嘅話，Wally 仲未嗌 EP 喎，佢夠 cap 喎原來。其實應該有其實我有十幾蚊人哥應該有數到佢張 EP 未用嘅，但係可能都哇！嚟啦，即係 LA 上嚟 LA。誒嚟啦！有啲好似我哋數下佢仲可以 run 到幾多張 LA 出嚟，好似真係冇乜 logos 牌喎，12張佢手呢度1、2、3、4、5、6、7，啊！跟住 press 咗張閃電。我調翻轉，依家係光環俾檳榔壓波咯。Oh my god！係啊，檳榔本身都係兩副都係大波 deck 嚟嘅，係啊，所以檳榔翻去就係啱啱阿人嗰個智慧長城嗰樣嘢，就令到優勢冇咗咯。係咯，其實係咯驚咩咧都係唔好明。不過算啦，陣間問問佢，可能大家考慮有點唔同。可能俾 Wally 嘅淫威震懾咗。係咯，呢度其實可以叫 dis 直做喎。如果咁樣嘅話，你拍黑曜石之後再加嗰張終極廢卡啊，呢個 Mystery Exploit 啊，90時間都開唔到。呢個 moment 有3蚊啊，哇犀利啊！呢張其實勁卡嚟㗎，你留意下啲卡咧，有呢張 Mystery Exploit 咧，加佢因為 set free 嘅仲有張卡可以做 damage 啊。佢將丟2張咧都幾勁嘅，其實真係。Set Two 都有呢張㗎，Set Two 有嗰個碎片㗎。係啊。我諗阿人咧煩緊，應該嗌邊一邊好？好似三邊都嗌得依家佢。有嗰個 dis 嗰個碎片打3 damage，然後出呢張去拎3蚊。係啊，呢張卡係啦佢嚟緊打 set 6喎，仲要 set 6咁鬼多手嘅場合之下，可能仲勁咗。揀星聯，咁呢度揀星聯攞 archive，咁應該係諗住係 Kirby 之後就 Mystery Exploit，再唔係就係拍黑曜石出嚟。應該兩張做晒啦，唔好理啦，係拍晒出嚟啊！一下衝石衝爆你。係啊，兩張做晒佢咯，係啊。佢應該做埋本書，我諗都係。要搏㗎啦呢啲位。係啊，檳榔就係想買嗰張聖誕我哋上翻嚟㗎啦。如果係阻唔到。Wally 就係想對面打死隻 Captain，係啊，隻 Captain，但係人哥唔會咁做嘅。係啊，唔會啦，你打死我咪即係俾我隻翻嚟用 EP。隻 Cap 8企到依家喎，好犀利啊！黐線。佢冇，唔係因為最大問題係佢嗰張雙頭放電，即係嗰個 Twin Bolt Emission 俾人 purge 咗咧，冇咗嗰個主動叫 logo 箱可以炸死張換行鬼嗰個小 combo 可以做。有啲咩執咧？工程師仲爭2度，但有遁行，搞唔死。哇！見到阿 Wally 之後嘅卡啊 ，LA 2張蟲洞喺晒後邊，黐線。原來佢仲有張蟲洞啊！係啊，2張蟲洞喺而家後邊，哇！下槍就爆死佢咁樣，大槍就爆。係啊，原無意外拍埋黑曜石斷做。係啦，要靠黑曜石噶啦，而家佢只要攞得翻個8蚊就成件事。有冇自查手段炸嗰張8蚊咧？哇！喺呢度犀利，呢度變咗 logo 箱。哇，正啊！繼續做，上啊！淨係可以拍咗係嘛？唔係使用埋，哇，好強！唔係，你可以用晒嘅，可以用怪拍乜都得。17蚊啊！哇！喂，直接呢度可以直接 data forge，呢度直接 data forge 可以。佢要計一計，我諗可能係。你可以指一指 data forge 嗰個幾多錢？加10蚊。好癲啊！依家。咁而家佢可以直做嘅，如果係啊，如果佢揸住兩條 key 出喺度，而家好撚癲成件事。佢直做嘅話要俾佢就係手牌就係減到2蚊，即係其實呢度係14蚊做14蚊做事。應該唔會㗎，我覺得佢 data forge 有機會做唔做咧？要做，你都解完隻換行鬼都唔係唔做啊！你 EP 係佢一定要有一定要做，係啊。佢冇做到啊！佢冇做到。哦，咁啊舒服。咁樣就呢個大 EP 啊，爽啊！咁安啲就舒服啦。
哇！呢下跌幾多錢啊？跌10蚊啊，因為黐線。唔係9蚊9 9蚊啫蚊9蚊，做市係會係都係做市先會跌。可能頭先嗰個考慮嗰個點係，如果你14蚊做時嘅話，佢頭先19蚊噶嘛，臨尾完turn，你14蚊做時得5石㗎，你係 check 唔到，所以人工冇決定做。仲要咧，其實咧有機會可以拍多次嘅。唔係喎，等先我計錯數啊！唔係啊，唔係啊，唔係啊！頭先19蚊係因為佢冇拍到 data force 所以先19蚊咋。如果佢拍埋 data force 㗎，係啱好 key check 完之後6蚊再 check 㗎。係啊，其實應該拍㗎，我覺得。咁應該拍過，如果咁樣嘅話，佢應該計漏咗佢張 EP 啊，我覺得。點會計？點會計漏？係大家睇 dead list 嗰陣時，唔係都會集中留意人哋啲大 A 有冇嘅，即係嗰啲大家最興嘅一睇咁樣有冇 burner、或者覺得 pile 啊，有冇都 IG 啊嗰啲。睇完之後，可能仁哥想將場賽事留有呢一個可變性。佢想等大家睇多幾場係咪？哇！賓朗依家爭一張咋，爭一張聖誕老人就可以 KO。咁但係佢已經得翻張試誰睇，佢會唔會用埋嚟拍石咧？我諗應該唔會。洗一牌啦，洗一牌未啊？未洗牌啊？賓狼洗一牌咯，係咪啊？洗咗，啱洗咗，啱洗咗，啱拍呢個Library Access 嗰陣已經洗咗，而家呢個 moment 洗咗，啱兩重洞喎，大佬兩重洞都唔使牌，嗰個4牌流動嚟喎，黐線。光年仲光年最尾仲係唔 hold 啦，佢打都係用埋啫咩係啦。但係都係咩嘅，都仲係阿人領先嘅。佢而家下個 turn Archive 一張又係卡住對面嘅可以。哇，佢估唔到啊！冇事啊嗰下佢咁樣玩嘅係有機會係你係應該下turn可以睇到 data force 做事㗎。嗯7蚊，咁你直接走遠咗啦，大家兩邊嗰個操作都有啲爭議性嚇，好似雙確嘅位啊，又嚟 cap 8啦，都有啲哇又有得到，犀利！犀利！我呢場賽事好，喂，唔係哇喎，所以唔係你呢度 cap 8之後，如果攞人哋一張 ED 啊，咁其實對面都幾難受喎。係啊，絕對係。仲掉你一張牌，又有個Amber Imp 喺度，哦，哇幾難呢下，如果光環係6蚊做嘅話，就可能哇！拎中 Wars，點解你拎咗 Wars 嘅？哇，同我哋預計嘅好大分別喎，每一個打法都哇！呢個真係要問下 Bonnie 啊，呢個真係點解啊？咁我以為拎咗可以攞翻張升級出嚟用啊，但係都唔慣嘅時候，張升級用咗啦。我睇到好迷啊！我都唔係好明。唔係，其實我覺得頭先個 play 你係搶人哋張 ED，有人有嘢講啊咁然之後留翻張 Wars 喺度。 ，last turn 啊，哦係啊，我可以計時㗎，佢係計35分鐘定係唔知幾耐一鋪㗎，30分鐘好似計。即係點啊？嗱，而家係人哥嘅 last turn 啊，係因為完咗時間會每人有個 last turn，然後再睇邊個夠唔夠6蚊起條線，再唔夠咧就好似每個怪會 whip 一嘢，然後再睇下邊個多錢就贏咯。咁冇嘅喎。其實呢個 moment 嘅話，佢直接拍出嚟就完數，就完場嘅咯喎。佢係咪啊？唔得喎，等陣先，嗰啲 force 未夠錢喎。因為人仲有一 turn 嘅，哦，因為佢哋唔係佢哋喺度討論緊係個賽制問題啊。因為如果係打3盤兩勝咧，根據官方嗰個 official 嗰個賽制咧，係你係90分鐘裡面打3場。咁但係因為 TCO 係冇得較90分鐘打3場呢個，佢只可以逐場計咧，所以佢哋而家斬開咗係30分鐘一場。咁啊，睇下佢哋呢邊有啲溝通上嘅問題啊嚇。喂，但係有冇試過咧？如果 TCO 夠鐘係點樣㗎？係咪操作唔到㗎？冇我真係唔知嘅，我哋喺佢都個入邊講下嘢咯，我都入咗去咯。我哋係未講嘢。佢紅警哇嗰邊咁突然間一下 red alert 清完之後就走遠啦，好，咁直接走遠啦，咁就直接係光環攞咗第一場啦。你見到光環第一場勝利嘅已經冇晒 A 啦。OK，睇第二場有冇唔同啊？冇啦，檳榔太忽糟啦，後尾超慘。咁個肥仔，
我覺得打呢啲針對性嘅 deck 咧，你嗰張針對性嘅卡係唔可以咁快俾人見到住嘅。就算你有 multiple 都好，即係例如話我打人哋啲大 burst 嘅 deck，跟住然之後我可能有兩張 IG 咁樣咧，如果我要鳩拍張 IG 出嚟攞一石咧，除非我係真係好 eager 要嗰一粒石嚟 check，如果唔係嘅，我唔會咁快拍一張出嚟俾人睇。唯一可能就係我手上面有第二張，我可以用嚟 bait 你做大 turn 之後，我下一張有 effect。阿人最尾用埋黑曜石段做埋但係都 Gucci 都要睇嘅，真係要睇當下個情況。始終我哋而家感覺一定係覺得唔拍好啲嘅，因為睇咗 hand 啊嘛。但我哋唔睇又唔知發生咩事。都啱嘅。咦，佢哋 rematch 轉 deck 喎。swap deck 佢可以揀 swap deck 嘅喎，佢 replay 嗰陣時係唔使再唔使再咁多次喎。係咯。大家係哦，佢決定再開個。記得係啊，我哋不過頭先個場檳榔啲離牌都係柒柒地嘅，都無可否認你咁一啲佢所有嘅 creature control 都喺好前期人哋未起 board 嗰時變咗出嚟，咁所以去到後面起咗 board 之後反而就冇得擋啊，咁都係一個忽足嘅情況。未開，同埋大家等一陣先。佢哋佢間房度，佢再開緊啊！喺下面啊 Rooney 嗰間房冇人嘅喎。你 refresh 個 TCO。我話肥仔真係好決定性啦。如果冇肥仔嘅話咧，佢 out game 行第二次可能又有啲牌可以逆轉翻。好，第一場就由呢一個阿仁哥操縱嘅光環贏咗啦。咁我哋睇第二場嘅情況係點啦。咁之後就會調翻轉個用家嘅，咁就係 Ronnie 用翻光環啦。咁而由阿仁哥用檳榔嘅，咁睇下今次檳榔嘅發揮如何啦。啱第一 round 就檳榔，因為將 LA 喺底啦，蟲洞喺底啦，所以基本上係做唔到任何個展開嘅。咁變相就俾光環屈波啦。咁睇第二場個賽果係如何啦。咁樣，咁你哋點樣睇檳榔呢副 deck 啊？快做到又話真係好無腦，講真。佢係啊，佢拍完 LA 3蟲洞，咁然後你蟲洞本來 play 一排，play 蟲洞嗰時本來有計一排咁樣咧，你成手都係 hand，咁然後你下 turn 再做你個 untap，除咗你可以 key charge 之外，你仲可以加埋啲林木迷途咁樣使翻你啲 Ember bonus 啊、聖誕老人入去啊，咁下次又抽翻之後又即刻完場噶，都係啲十分之自閉嘅 deck 嚟嘅 set one 嚟講都好難揾到呢啲。或者佢眼睇你講嘅數值唔係幾靚啦，即係通常第三圍噶嘛，5.5A、9.8C 同埋0.8嘅 artifact control，即係就咁睇就啲人未必中意嘅。但係檳榔呢副嘢咧，好似 Marco 咁講係玩自己嘅時候咧，佢個 A 其實係配置得非常之好嘅，好似啱啱咁樣先 cap 你7蚊以上嘅石，跟住再攞 EP 去跌你一半，已經係一個好大嘅 combo，一個好大嘅 swing 俾你追翻去啦。同埋啱啱 live asset 咧，其實如果係一早開嘅話咧，好難追得翻嘅。佢咁啱係最遲先開到個大 turn 出嚟，都唔係好大添啱啱。其實唔係好做到。因為其實頭先都 dead 底，所以都唔係好中 point 嘅，但係可以幫佢洗 dead 咯，主要係。係啊，啲羅基上晒手啦，跟住又裝唔翻羅基。其實如果你副 deck 係快得嚟咧，即係你又可以 lead 住人哋打咧，你到底你係咪有好多 Ember control 咧？未必係一個好大嘅好需要睇嘅。第二場開始啦。其實我覺得啱啱你講都啱嘅，佢檳榔只要做到嗰下阻咗對方嗰個節奏咧，跟住自己再衝就已經夠。我哋撳一撳開人嗰個 hand，我已經見到佢關鍵嘅 library asset 已經喺手啦，手上面到底有幾多張 logo 啫？哇！果然係
轉個人就唔同啲，誒，咁啊第七張係乜嘢啊？好似都係藍色嘅喎，有冇睇錯啊？ EP 哇，啊，有啲塵喎，等陣先。佢應該洗牌啦，應該要係嘛？我唔會洗喎，我呢度唔會洗未必唔會洗，因為有 key 卡唔會洗。但係第一張打咩就第一張貪換行貴，唔係一定係 M 巴煙嘅，唔使望。 M8 煙咯，M8 ，M 煙蚊頭槍最嘔心，M 巴煙 Resengatus 冇其他噶啦。係啊，對面都 LA 咪都係打 M 煙 M 煙。M 巴煙咁，然後人哥呢度拍兩張就完咗啦，咁應該都冇乜，都冇 option 可以打啦。今年就應該升聯啦。佢決定咗做圖水器啊，嗌 logo 啊，嗌咗 logo。如因果為佢嗌 logos 嘅話，咁佢呢度拍咗呢隻怪咧，佢張槍擊先可以射兩度，射死。咁都一定係 dis 㗎啦，dis 死你先攞翻隻嘢翻嚟用。跟住然後呢度直接插走佢張，係啊，插咗佢張好特別啊 Titan Guardian，再保住啲 M 巴煙。超展開啊，話呢度哇話 in good shape 啊！呢個今次檳榔呢邊，攞住。其實啱啱如果Wally 係做槍擊咧，係可以殺得死 M 煙嘅，因為佢計兩個 pose 啫嘛。可以睇死啦！啊唔係佢係喎，佢計場上面嘅話，唔好意思。係啊係啊，所以佢啱啱我睇到仲 OK。係啊，唔係計幾方係因為我比較少 deck 有呢一張，記錯效果，唔好意思。唔緊要唔緊要。咁嘅呢啲就真係少少操作失誤啦。咁我一定射死佢嘅，仲要你自己係啊我都射死佢射死完之後，你仲有張加時又可以企場咧。其實影響唔到個最後順序嘅喎，反而你啱啱想射死佢，但下個 turn 我都係射死佢噶嘛。即係你啱啱都係2-2咁揀啫嘛，所以其實結果上其實唔影響到啲咩嘅。啊，都係。未必係操作失誤咯，即係睇下你嗰個反而而家用 EP 就可以睇下啦，係咪咁早用咧 EP？我人我哋係想儲牌有機會，佢未必係上。唔係因為佢開咗 LA，所以佢直接用 EP 嚟想攞。係啊，就一定要搏咯。抽兩張，仲有一張放電。喂，而家咁樣睇，其實反而檳榔都幾劣勢喎，咁樣打法，係檳榔要搏命喎，成日都係。唔係因為檳榔始終係要個主動攞 lead 嘅 deck 嚟嘅，即係雖然佢係自閉，但係佢係要主動做個場，主動攞令到自己喺嗰個優勢嘅情況下去打，咁所以佢係永遠都拼命三郎都係合理嘅。啱咗 LA。咁呢度用埋雙頭放電應該直接射死對面兩張啦，唔使有都唔使諗咁耐噶啦，我諗係咪啊？係射死兩張打死隻加西亞。係打死加西亞咯，咁就冇俾對面起到波，佢起到波先檳榔就舒服啦。係啦，因為啱啱搶翻嚟嘅泰坦守護者都係佢冇殺加西亞不過。可能係因為佢啱啊，因為佢有 Hand of Dis 啊嘛，Hand of Dis 死之後有3張就博 call 到嘅效果咯。唔係，同埋或者係佢覺得佢下 turn 叫完星聯之後唔會為咗個加西亞再 call 多一次，佢又有 key charge 喺手咧，佢諗住搏下 turn 可能直接落聖誕老人就算數。都有機會嘅，但係如果咁樣諗嘅話，你其實呢副 deck 本身嗰個 creature control 唔係太厲害嘅時候，你2個 turn 之後都仲可以喺度嘅啫。哇！呢隻肥仔勾咗2張蟲洞啊！咁人哥手上面第7張係咩嚟嘅？嗱係啦，我就覺得應該係因為佢有臨摹迷途，所以諗住咁打。咁可能係。嗌咗 turn dis whip 咯，可以嘅。係啊，但係都要撞死嗰隻加西亞都幾煩。唔撞就加2蚊，咁你個聖誕老人都做唔到。有隻5血喺度啊，可以撞得死。撞隻波波啊！波撞都得咗。今次係人嘅起手好過啱啱幫你起手。同埋佢主要係佢好快已經做咗一次 LA turn 之後，佢而家手上面好單一啊，個 house 好容易砌到，好容易砌到嗰個 house combo 出嚟。你嘅狂勢依家都4張啊，之後再儲多 round 就都唔使點儲啊！呢個直接拍都應該做得到噶啦。如果佢而家人嗰一啲邊喐唔到佢任何嘅石量嘅話，暫時睇落去檳榔似係領先緊。嗱，如果我係人哥嘅話，我頭先係會打死埋佢嗰張5血嗰張。係啊，呢啲都煩其實。我會因為佢會係佢有機會就係個關鍵一 cap 咯。又搶翻嚟黐線，用翻個鎖鏈打死翻個鎖鏈。咁點解唔係等先？咁點解唔拍？點解唔拍咗隻怪之後先至自責？Wally 又嚟啦。
點樣啊佢，Bonnie？哋有啲口角成分啦，點啊？打乜啊？多劑係嘛？哦，做錯嘢定點啊？係啊，撳錯掣。咁就嚟，佢係做一個少少嘅 rehand 啊，re 一 re 先。冇問題嘅，official rule 都係兩面同意嘅話係可以 withdraw 嘅，但係呢個比較尷尬嘅，已經抽咗兩張卡。冇抽到，多謝冇抽阿 Aaron 補充到，啊但係冇抽到你冇抽到啊嘛答咗佢咩就係冇，哦就係柏林呢隻怪冇抽到。係喎，諗炮之後冇抽到喎，諗下點解咁勁喎奇，諗下點解咁奇冇怪？夾啊！咁依家拎翻隻泰坦出嚟就得咯。唔係啊，係高唔係扭直埋嘅神唔係你器。你個神器冇扭直好啊，㗎，你點樣係啊，打？你 set six 嚟之前，大家都真係要練習下啦，睇嚟。係啦，跟住然後去咗咁多下 menu mode 嘅。佢又唔記得扭直翻個神器。好有啲尷尬嘅下都係賭博，嗱不過都係喂賭博嚟嘅咋。你而家博已經輸咗咁多，仲殺埋隻咁勁嘅坦。幾好啊，唔錯。打死隻美魔，打死隻邊隻啊？正常我哋打翻嚟我哋我哋打死咗隻 Rip 嘅呢一張打隻喎， rip this hand 嘅啫。哦，唔係，佢係諗住應該係諗住靠隻不熟食兩下，跟住打，跟住打死係啊，後面殺埋嗰隻隻另外一隻咯，係啊。打埋啫，食埋隻時豬咯咁樣。但係石量都係冇喐過嘅，咁但係就少咗一石嘅話就會做唔到使埋聖誕老人入 deck 嗰個動作咯。但係呢度應該都會直做噶啦，我諗。正做啦，係唔使理啦，聖誕老人起咗佢啦，直接。唔係，因為如果頭先夠石嘅話咧，你可以係拍完 Pixie 之後，你直接聖誕老人做，之後再用呢個流木迷途使翻 Pixie 加聖誕老人入去啊嘛。係就佢啦，就唔夠成咯，得4蚊，456，誒唔係喎就係因為唔係就係因為頭先冇殺到嗰個5蚊嗰隻 dis 怪咧，佢打完之後係啊 cap 翻佢自己1蚊咧，所以令到佢而家差1蚊，翻嚟呢個 turn 晒呢樣嘢，咁就啲少少操作上。好難嘅 key force 真係好難過聽我打單。好準備 key check 啊，好人已經直接做啦。靠聖誕老人攞第一條線都入翻嚟重要嘅，如果唔係之後就會俾啲404卡住嘅。係啊，絕對要打嘅。有得做一定做，唔使望。聖誕老人企下場咧，陣間都可以搏下，有機會第二張臨木使翻入去。呢度直接做晒佢之後，人哥冇搏 Data Forge 啊。哦，如果我打，我會搏 Data Forge。唔會博 data fortune 嘛，一張都未出喎係嘛？你出咗一張啊？但係 Senia 出咗一張啦，係咪啊？我記得我印象中係。未出啊呢一個未出咩？咁冇嘢啦。啊，未出啊呢一個咁應該好難博到㗎，因為我一定會留一張嘅，碟到你嗰個風險太大啦。咁唔搏。係博咗都未必贏，但係你博失敗咗就一定輸。哦就一定輸，啱嘅。係啊兩張阿媽好快8張，哇！你睇後邊啲 can 黐線，唉，睇呢啲比賽咧就感嘆點解呢啲呢個世界有咁嘅 deck 存在。我覺得其實咧，尤其是呢啲咁 top 嘅 deck 咧，你每一個小 play，你即係你如果 top deck 打啲冇咁 top 嗰啲咧，你 top 嗰副嘅容錯一定高啲。咁但係如果你當兩副都係咁 top 嗰時咧，頭先我哋講嗰啲小細節操作就真係直接就真係抄完啦，即係直接影響你，係啊真係要慢慢學習嘅。即係直接影響你贏唔贏。同埋你坐出嚟咧，坐出嚟睇比賽咧，我哋睇晒啲 hand 咧，我哋一定係睇得透徹啲嘅，即係你見到多啲唔同嘅 option。呢一場奔狼應該穩陣咯。諗我覺得頭先有，我覺得光環呢邊仲有啲機會追到。但係就咁睇就奔狼舒服咯，奔狼而家可以好舒服咁樣哇！等陣先，唔好住佢黐線係咪佢死成打個4係咯，打個人聽槍正常亂拍嘢出嚟就可以。咁就咁萬張紅警會上嚟啊！嚟到 set one 最白痴嘅呢個呢個 hunting witch 加啲有石怪，跟住成手都係怪，會送多條線俾對面，但係其實真係冇乜所謂。啊，好長啊！黐線，10粒石啦已經。係啦，咁然後仲要輸埋個 board。Warning discard 嗰邊有幾多張 ED 啊？仲係咪仲有一張？兩張咁冇啦，兩張晒啦，咁難兩張救唔到啦，咁樣。挖絲掘上嚟啦！兩張真係求唔到。你掘絲就係掘到一張 archive，你加極都係加1蚊。
加極都係加1蚊。第3場啦，唉。其實正常我哋預計咧，光環打檳榔，應該檳榔做到咁樣嘅，只不過啱啱嗰場因為太忽咗，想尊重咁樣啫。係檳榔，正常。諗住真係檳榔，都係睇過一線嘅，真係諗住檳榔直落2場。或者係 player 嘅實力問題咧，Wony 呢啲唔入。我係呢啲唔入流。實力係咪包括埋運氣啊？我哋睇下就關卡牌多過關 player 事嘅。第一場即係確實兩面都有啲可以相確嘅位置。呢場其實都呢場基本上檳榔就打翻佢自己副 deck 裏面個優勢出嚟咯，就係永遠 lead 住你咯，牌多過你，石多過你，永遠都係你做被動嗰邊。啱啊。係啊，始終光環個 engine 都係俾人食住嘅。一開始你儲 archive 做 data forge 嗰個無限 loop 個 combo 喺檳榔面前完全係發揮唔到作用。咁你兩張試水睇真係做乜都冇用。我覺得光環個打法如果最舒服對局嘅話，你就係封咗一大堆牌之後，你第2 round 之後再 run 咯，再 run 你啲高質牌贏波，咁然後臨尾 data force 再加或者呢個帝國鍛造，唔係黐線，呢個黑曜石鍛造，呢個 obsidian force 直接再做2條試啊收皮嘅。絕對係。咁但係而家佢強制性就你每一次 run deck 都同你第一次 run deck 一樣咯，因為兩張試水睇你要係咁攞 archive，你冇得死擺喺度唔用咯。因為 Keyforge 洗 deck 嗰陣時係Keyforge 係會洗 deck 嘅遊戲嚟嘅，咁所以如果你啲嘢入晒封存咧，你下次洗 deck 嗰陣時係唔會再喺你個 deck 嗰度再見到佢。咁所以如果你將啲冇鬼用嘅 house 可能將成個 dis 送晒入去個 archive 嗰度，咁佢下 round 再洗 deck 嗰陣時，光環係絕對可以淨係見到2種顏色嘅 house 嘅，就係唔使再 call dis 嘅。個 dis 就係純粹用嚟 support 佢做 data forge。係。冇啦，齊晒啦，阿人齊晒啦已經。咁呢邊齊料其實就咁 rip 都已經收檔噶啦，我諗。CT 都齊埋啦已經，下 round 可以壓 CT 得。不過佢 dis 嗰邊又唔夠石。dis 嗰邊唔夠石。做咗下狂獸先啦，佢應該會最尾壓 CT 得就贏。正常係應該咁啊，檳榔。啱啱就係咯，運氣差啊。咁呢度應該係咯，直接係 Untamed 嗰度戳高嗰個石數之後，下 round 就直接再 call 呢個 dis 嗰邊用第一季最嘔心嘅牌啊 ，control the read 嘅強制性揀對面身份證上面其中一個 house 嚟 call， 對面冇得揀唔 call， 咁應該就係撳一撳機啊，撳你個 dis 出嚟，咁應該就唔係撳一撳機撳你個 SA 出嚟，應該都係咁先嘅。哇！你好慘喎，佢兩張水係喺底喎，紅警都喺底喎，清唔到你個場，搞乜嘢？啲關鍵牌全部喺底，黐線。可以入第3場俾大家睇。係第3場可以。好啦，做個 lead 喺晒對面，2張 ED 落咗去，你就冇 A 咗人啦。對面舒舒服服 VVV 都7蚊啦。再加埋手上面嗰張，加上嗰都成10蚊。真係舒舒服。你呢個 turn 做唔到，對面下個 turn 仲可以 control 對面你，又係開心嘅。但係由於今次比賽咧係睇 deck 啊，所以會有第3場啊，就唔係計 player。雖然有人贏2場。如無意外，應該都係咯，10拿9穩啊，檳榔。即加西亞都係左落8。你今 turn Woonie 都唔會使到 deck 噶啦，應該冇咯，對面得隻加西亞，使到都唔會再俾你嗰套 ED 出嚟噶啦，所以就係然後仙子再加林埋圖。哇！黐線，使翻隻聖誕老人加花粉，哇！係啊，仲有2隻女機，仲有2隻阿媽喺度，都使唔到牌。我哋再使翻聖誕老人同埋，好啦，冇啦，再見。冇啦，真係冇。GG。同我哋加油啊！你要係啊。Woonie 到底可唔可以拎住檳榔翻盤啊？好，我進入下一場啊！最尾一場係又由 Wony 揸檳榔，阿人揸翻光環。咁睇下今次有人揸光環嗰個情況會點啦。我哋聊天室已經有5個喺度喎。直接如果光環要直落贏爆呢個檳榔嘅話，應該就係第一 round 做睇水，跟住然之後下 round 攞 archive，真係唔俾人有大聲連食，跟住我拍到成個波都係嘢，咁跟住都會
咁賓羅就會瘋狂難受，今日打唔到。加油啊你，幫我哋加油先，支持下我哋先，加油！我哋又睇下佢哋啊，睇下佢哋攞完，我最緊要睇佢哋開頭嘅 hand。佢哋未撳啊，可能就見到零啊而家。我呢兩個嘛，嚟多幾多孖打得㗎，咁先可以多啲手牌。其實啱啱檳榔嗰個 LA 咧都唔係抽好多牌，只不過佢係早嚟咗，同埋啲狂獸早嚟咯。多咗個雷牌就多係啦，做多個 loop 啊。多兩張手牌，係因為你始終你有做到，你只要有喺 LA turn 嗰度做到呢個 Wide Wall Hold 嘅話咧，佢嗰度已經係兩牌㗎啦，所以點都一定係有個手牌增量喺度。嗯，咁佢下 round 做完 LA turn 就一定係一個大 turn 嚟。冇錯。分別在於係你 po disc 個 board 出嚟，定係你直接可以做到呢個 Untem 嗰邊嗰個 Amber Burst 啫。我等一下人啊！佢係抽咗牌啦。第三場開始啦。咁阿人呢邊哇兩邊個 hand 都有啲差。Wally 嗰邊好似唔係好得喎，啊人嗰邊好似唔係好得。Wally 嗰邊梗係唔得啦，咁早上晒啲 A，唔係咁早上晒啲林木迷途上嚟做乜鬼啊？做乜鬼啊？洗啊！唔好諗，洗啊！唔好諗啊！真係洗完好啲，洗完阿人呢邊可以。有隻孖有隻孖打喎，又啱唔好唔係都係，喂阿 Wally 冇洗到啊？哇！咁嚴重。Wally 你竟然唔使啊？睇嚟係 controller 問題喎，真係。我哋召喚 cover 啊！真係唔得喎！點解一開始打 Basis 啊？咁樣仲要唔使？吓？點解啊？唔明喎。喂點解啊？等陣先，可唔可以話我知點解啊？係啦，佢可能見有女機啊，或見有咁啊見有媽嘅。唔係有媽，但係都唔會留啦。你睇到你自己啲 creature control 喺晒側邊，仲要你本來嗰張林木迷途就係要同你嗰啲有石嘅 Fix 同埋呢個但係依家好啲嘅，有張格魯恩係啦。但係簡單數學就會 mulligan 咯，因為你一開始咁樣打咧，你兩張羅基，你第一個身諗住 try basis，你得兩個機會，仲要係一抽就可能已經冇晒。都啱嘅，但係依家阿 Won 呢情況可以打 dis 嘅下 round，控一控個 house 之後先再 next one 先出狂獸。但係我覺得其實出可以嗌人聽喎。我會嗌人聽喎，因為你控 house 嘅話咧，你當你控嘅星聯啦，佢都係打翻張都係可以拍嘢啫嘛。因為光環強大就強大在佢三個 house 個聯動好強啊！亦都一電視都自己嘅，但係佢係你叫 logos 可以做圖圖水氣，你叫呢個 SA 又可以做圖圖水氣，因為有 Kirby 幫你切。然後你叫呢個 dis 嘅話，你可以 exhume 之後Kirby 又幫你再做。阿人呢個係算唔算係 misplay 咧？佢啱啱嗰個 turn 佢選擇電死張 Kirby。唔知咧，7蚊就話哇！佢係可能係諗住之後掘絲嗰陣時可以再配埋手上面啲 hand，我覺得。我都啱嘅，但係你都啱嘅。我哋始終睇到佢咁呢邊阿人嘅 hand 拉上少少。你而家睇緊阿人嘅第七張 hand。有乜拉大翻個視窗有冇？拉唔到啊 ！OK，唔緊要。你撳 control 之後碌一碌你個 mouse 嗰個滾輪變細，變翻細個比例。要出去教嗰個係嘛？唔使，你撳 control 係關你個 Chrome 嗰個放大率事。唔使嘅，OK。係。得唔得？都係睇唔到，算啦。一樣啫。唔緊要，有機會係個 card size 問題嘅，但係唔緊要，算數啦。我哋繼續睇。呢度拍晒兩張 ED 出嚟，跟住俾 Winnie 搶咗。一隻啫。Winnie 都 OK 嘅今日。咁呢邊阿人呢邊已經起到一時啦。哇！竟然調翻轉。
咁然後 Winnie 呢邊仲係俾人卡緊9蚊嘅，如果阿人唔攞 Archive 嘅話，但係你啱下唔使派，真係有啲 concern 啊，大家都聽得出。咁冇重抽我就我都唔知，係啊我都唔知點解，我會重抽咯，因為我覺得我覺得一定要打，重我覺得呢啲起手咧，唔係淨係睇你有冇啲可以幫你加速嘅卡咯，實際係你自己一啲解場牌，你唔會想一開波就抽齊晒喺度。就好似一開頭我哋抽齊晒啲 A 咁樣。係啊，即係對面都冇石，你俾晒啲 A 我做乜鬼即嘢？一開係頭槍 TMTP 啊，兩 RJ 啊，加幾隻小插圖啊。都唔知打緊乜嘢嗰啲，你你又冇石喎，六張 shadow 開頭都冇用嘅。對面都冇，對面冇嘢，對面冇嘢俾你偷。阿人好搏喎，阿人冇攞封傳，直接攞張404卡對面做唔到事你。卡得幾好啊？咁啱真係冇帶 Sandy 啊！係啊，又真係俾搏到，認真好強啊！勇者無畏啊，勇者無懼。勇者無懼，幾好啊！講得呢個。仁者無懼。可唔可以碌一碌右邊嘅 screen 睇下佢打啲咩牌？因為我睇唔到佢變咗咩 action 出嚟，直接打 free 飛炸咗個場。係啊，冇錯，打飛機哇！呢度11蚊，做到啦要啩？哇，下彎仲或者有人點解係 SA 啊？唔知咧，點解係星 SA 場啊？嘅要都有嘅，有牌嘅。點解係 SA 啊？搶出嚟哦佢啦，清佢場啊，攞嚟佢紅警咪攞清佢場嚟清波咯，係啊哦，OK 嘅，OK 嘅。唔係我如果我加碟嗰哇個，哇，你真係翻返嚟喎，啊，又可以起第二條線啦。哇！我哋錯怪咗佢添，分落係啦因為我哋唔識嘢咯。原來唔係 Peter 問題啊。係啊，我哋問題啊，OK。分落黐線。好唔黐線呢件係我事。如果人工係決定搏，如果係搏嘅話咧，我應該會搏到底嘅，因為同埋你頭先如果嗰度你唔攞 Archive，你直接做 Exhume 掘翻一張 Winnie 掘翻一張404出嚟咧，對面係10蚊嘅，好似係。係啊，我都會掘翻張404上嚟。咁然後你嗰度10蚊做，你咪1蚊咯，1蚊你爆上去咯，點都唔會咁容易都係將聖誕老人變出嚟啊！咁但係嗰度放咗 Winnie 走之後，而家個情況一下逆轉咧，咁光環呢邊有機會就紅唔翻住啦。但係如果你啱啱咁樣打咧，你要放棄就係你個 bot 咯，係你就放棄咗個 bot 嘅優勢，咪就俾人哋再鋪咯。對波10幾隻，其實換轉嚟講，光環又係唔係好處理到呢啲情況。都啱嘅，哇，光環穩陣啊，而家唔係檳榔穩陣啊，檳榔。但係可以卡人哋10幾蚊做事，呢個又真係好 tempting 嘅。哇，咦？睇嚟今日之後可以 Exhume 啲咩啊？阿人可以 exhume 啲乜嘢？已經冇乜嘢可以 exhume 嘅。頭先個 turn 冇 exhume 到呢個404出嚟之後，你已經冇乜好 exhume 係啦。啊，咁嗰已經冇乜嘢好 exhume 啦。佢應該卡檳榔嗰時卡唔到，依家就俾佢做埋第二條線。如果佢卡到嘅話咧，佢第二條線 key 出唔到嘅，其實應該係或者係得翻零石咯。係啊，因為啱啱本身人嗰個封存有3張嘅，掘多張404上嚟就可以10蚊做事嘅，係啊。咁咪得翻1蚊咯，1蚊之後佢呢度 untem 總共爆咗3、4、5、6蚊出嚟，咁你就變咗做一個0蚊7蚊有機會，或者係啱啱都好做唔到。兩時6蚊啊，因為 Total Harry 拍出嚟會減1蚊，係啦，咁就會變咗兩時6蚊。一時6蚊，一時6蚊，一時6蚊係一時6蚊，係啦。一時咁啊，聖誕老人6要卡咗喺手，咁啊呢下爭好遠啦。如果變咗一時6蚊嘅話咧，咁你呢度就有好多 option 可以做。講真，如果咁樣嘅話，變一時6蚊嘅話，會舒服好多啊！你掘嘅話，你唔一定你冇錯啊。係你可以做其他嘢喎。同埋後話後說啦，因為啱啱如果狂獸拍先嘅話咧，紅色警戒可以連埋開頭嗰3隻一齊清埋嘅，所以就個波未必即係做時緊要啲咯，可能啱個位係。好睇光環點應對啦，依家輸緊個時同埋長嘅優勢，但係睇牌面都要爭少少，又冇 C，都走完咗。我覺得走完咗噶啦。係啊，完咗我啦。覺得已經完咗啦，因為防守你就搞掂啦。你光環冇咗個 archive，跟住然後你而家再掘出嚟都冇補於事嘅，基本上係。
同我哋預計都係正常嘅，正常都應該係檳榔贏嘅。都啱嘅，兩張試就睇我點打。都啱嘅。係檳榔第一聽太忽咗，將 LA 喺底。但係我哋錯怪咗 Winnie 啦，佢拎住嗰兩張林木迷陀之後打爆對面。其實啱啱檳榔起手有張女機喺度，我覺得唔係就張阿 Mada 喺度，又唔係話算太差嘅，係兩張林木喺度咯。快速可能真係諗住快速累完之後咧，你後面兩張林木同埋個 Untem 可以做個大 turn，咁又咁啱俾佢搏到啊！同埋佢應該啱啱計好林木可以翻隻新毛翻去，所以先留嘅啫。我諗應該就其實翻新毛又冇乜大作用喎，我覺得佢呢即係檳榔翻到 dead 最大作用都係啲 Pixie 同埋嗰隻格魯恩，仲有張聖誕老人。都係。但係新毛如果配埋一堆狂獸出嚟咧，都幾恐怖，即係多獸咁樣。就係一 turn burst 咯，但係正常嚟講，新毛哦唔會好多獸嘅，喺你冇做 LA 嘅情況之下。嗯。佢頭先一開波就做小 LA，即係一開波就做 LA turn 嗰個係小 LA turn 嚟噶嘛？你個牌堆嗰度咁多咁雜，你好難牌接牌。冇錯冇錯。咁呢度齋 rip 到我哋 rip 同阿 Wally 打氣係有用噶，Wally 呢齋 rip 齋 rip 到 rip 爆啊！呢度應該都終於同幫啲打氣有用，係，Wally 呢科終於發揮正常啦，好氣揚眉啊！冇錯啊，勁啊！黑完一鋪啊！強 player，誒唔係我仲有得咗喎，江華仲有得咗，跟住即刻輸咯。拖唔到，拖唔到。跟住即刻輸啦！你呢度再 call logo 擋，跟住然後人仲有哋試睇加希亞，呢度睇得食講啊再見。你唔會叫加希亞㗎呢度。唔係啊，檳榔之後加希亞，之後加希亞，檳榔上到二時咧，你就好難贏嘅。你係基本上阻唔到佢 key cheat，冇，始終檳榔大除非你賽嗰係特定卡個啦。大賽勝率好似好高喎，檳榔勝率好似嗰時聽阿 Kelvin 講，嗱，上次唔係外國比賽係贏過60㗎，有一個 KFPL 即係以前唔知邊一個嘅比賽好似係聽佢講係13連勝啊，定唔知點鬼嘢，即係大比賽緊大比賽。呢啲咁白痴嘅 deck 其實真係係啊，呢啲真係你真係黑到晒全世界嘅，基本上你 set 3多 archive 有黑，跟住然之後你 set 4多 archive 有黑，咁但係問題在於成個賽場就係高 F 玩高 F 高 archive，咁你兩張大 senior 嘅 deck 可以唔黑咩？仲要你本身個 kit 咁變態太賤啦，兩張 LA 加3重動，跟住然之後你個 untem 又有得自閉， Mada 啊，係啊，仲要係一個 LA 仲要有兩張老母，真係死唔死？係啊，兩張試對睇得太賤。檳榔俾人鬧過㗎，兩重動點打？檳榔俾人鬧過㗎，嚇邊個咩鬧？俾人鬧，俾人話咯，話佢 stupid deck，咁的確都幾 stupid 嘅，對唔住。stupid deck，的確都係幾白痴嘅。stupid deck。所以 Kelvin 好似都唔係好中意用檳榔，我記得佢講過。因為其實呢啲 deck 真係冇你由頭打到尾咧，你操作性冇乜 combo 同埋諗法可言嘅，真係好自閉嘅成件事係。哇！你話打 set two 嗰啲咩嗰啲 MGK 嗰啲，可能你都話要 plan 下 turn，但係檳榔唔使嘅，你由頭 lead 到尾嘅啫。你手順嘅話係冇乜操作可言嘅。檳榔嘅 turn planning 就係冇 turn planning。係唔需要 turn plan。啊，要諗下，要 turn planning，將 LA 留多幾張蟲洞先出咯。好奢侈，講真，其實真係呢副 deck 嗰個配置真係好奢侈。你 set one 嚟講有兩張女機嘅 logo 已經好犀利嘅，跟住然之後佢仲要兩張試誰睇喎，試誰睇係一張 rare card 嚟喎，師傅咁易出啊，仲有兩張，絕對係。跟住 LA 再加埋三重洞咁易出啊，仲要加埋個 LA，真係同砌出嚟冇分別嘅其實。佢仲要 dis 有控牌啊，有真有好撚白痴嘅，其實真係檳榔最唔靚就係個 dis 咯。個 dis 還好啦，有啲偷。個 dis 真係還好，但係淨係真係瑕不掩瑜啊！嗰兩個 house 又太變態啊，簡直係。冇咯，人應該手頭上解唔到800蚊啦，應該就解到。有跟住下聽俾人食個 archive 之後，就即刻打佢 GG 就再見㗎啦。
熱地圖圖，咦係喎，解唔到啦，除非多一張水氣啦。封咗2張啦，依家都係加2 key cost。但係因為 Warnie 佢可以圖圖接圖圖噶嘛，係咪啊？但係你見下 Warnie 嗰張試水睇喎，我望見都覺得絕望啊！冇啦，咁冇啦，盡力搞埋佢啊！體育精神。揾啦，好揾啦，好揾啦，揾啦！絕望喎，真嗌哥係。再揾，再揾，仲有嘅係嘛？係咪有4張圖圖水氣嘅話，我哋係咪4個 chance 啊？定係4張見到晒㗎啦已經？應該仲有圖圖水係咩？得一張啫嘛，哇！冇啦。上翻嚟喎，哇！嗱，你睇下，你睇下，你睇下，頂到頂到頂到。哇運氣話嚟啊嚟啊，運氣話但唔嚟啊，係真係上帝視角，其實呢個係假希望嚟嘅。係啊！但係都嗰句啦，Warnie 拎住張，未必假希望啊， Warnie 拎住張試水睇啊！未必假希望㗎，可能事實睇頂完之後幾蚊啊，跟住就冇啦。等陣唔好住，如果 Warnie 呢槍叫試水睇，即係呢槍叫 logos 嘅話咧，佢冇 EP 情況下咧，6蚊係做到事嘅。係啊，所以其實應該咁跟住然後搏一搏張，睇下到底搏唔搏到後面張data force 或者呢個係咪應該都係搏 data force 㗎？如果搏到 data force 就贏喎。有啲一科錯啊，喂，等陣先，黐線真係贏喎，真係唔好贏，試水睇我有。唔係即做噶嘛， 0蚊計一計先，計一計先，計一計先。唔係即做噶嘛，唔係即一蚊做噶嘛。 1蚊2蚊，邊個夠啊？唔夠啊，唔夠啊，點都唔夠啊，夠錢啊你貼2蚊啫嘛。喺圖喎，抽，喂，你計一計先。唔係喎，等陣先，哇你圖係可以變多一張出嚟嘅喎。圖係可以變咁樣抽好多多一張 data forge，圖係咪可以變多一張出嚟啊？圖接圖3接蚊圖得唔得？誒要搏啦， 6 7有雷克喎，嗰度可以多2蚊喎。但雷克係博雷克你用雷克星聯 VIP，睇下可唔可以開到羅基。啱喎，我係諗唔到呢個 play 喎，你哋犀利，你哋犀利。或者大神唔得，佢拎唔到16蚊喎，點樣拎16蚊啊？唔係，咁又開 dis 咯，dis 開唔開到嗰個 Obsidian Forge 啊？係啊，一定要開星聯先啊！星聯開兩面都仲可以睇下有冇咩機會。星聯有啊，但係 Winnie 喺個 chat room 嗰度提水啊，星聯有機會啊，係咪啊？我冇睇錯，星聯有。哇1 2，咁咧佢攞張啊，唔係喎，佢嗰張係跌死嘅喎。開雷克之書，好完啦。咁我話開張 Toby 啊，你話相當戲劇性啊！冇乜戲劇性嘅，其實咁樣計兩面都做唔到。哦，唔係做唔做到啊？如果佢開咗電視，我話拎唔點樣拎16蚊啊？差2蚊哦， ，dis 差2蚊，logo 唔止差2蚊。唔係等先 dis 嗰度2張牌係2怪，跟住然之後佢自己本來有一怪有1蚊，一蚊咁差1蚊喎。等先唔好住係12蚊做時，每揸一隻怪減1蚊啊嘛。係啊，1蚊2蚊佢3蚊。手上唔係佢手上面2張牌係當2怪，跟住然後 我 V 拎14蚊咯1蚊3我拎，V 14 1蚊3，V 1蚊之後佢呢度個3蚊再加1 2 3 4 5 6 7 8 9 9加3係得喎，12蚊做到。啱啱好啊！真係喎，開到跌直接贏喎，係。真係犀利喎！好，咁最尾就係我以睇下阿檳榔追翻2局啦，就贏咗光環嘅咁樣。其實都冇想象中咁差佢咁近啊，嗰個咧。冇錯。睇落其實都打得好近，呢個係2位 player 都辛苦晒佢哋啊！好啦，咁今日好，今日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好收睇，thank you，拜拜拜拜。拜拜。拜拜。